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阿咪啊。今日幫大家揾到兩套全新裝修，一日都未住過嘅單位啊，一大一細。大嘅呢133平米3房單位啊，細嘅77平米2房嘅單位啊。呢兩間屋呢都係全新裝修，未住過人㗎，非常之稀缺啊。咁位置喺邊度呢？大家睇唔睇到啊？呢度係萬文匯商場啊。萬文匯呢就係港口最旺最多人嘅商場啦。咁呢個小區講緊喺邊呢？萬文匯對面紅色呢個單位就係啦，紅色呢個小區。咁呢就係叫裕港理想城㗎。呢個小區一共係8棟住宅，咁圍繞住成個小區，中間有泳池啦，綠化率都超好嘅。咁廢話唔多講，我哋而家即刻過去睇下呢個單位點樣先。呢個小區位於港口中心地段，萬文匯嘅正對面呢就係星港城市名都。我哋呢個理想城呢就挨住星港城市名都嘅位置，都可以話非常之近，都係港口核心地段嘅小區之一。距離香港直通巴士站呢就係過一個紅綠燈，再行多300米嘅距離啊，唔算遠。小區園林設計係西班牙皇家風情園林，2018年收樓，70年住宅用地，一共8棟高層住宅，總高26層高，577戶，全部無坯交付，物業管理費2蚊8一平米，距離中山北站都係5分鐘咋。我哋而家先去睇個2房嘅單位先。好啦，我哋而家上到嚟啦，呢個單位77個方，總價而家講緊係65萬嘅。咁呢個景觀咧，俾大家睇睇先。嗱，佢樓下咧係冇晒遮擋嘅，呢條咧就係港口大道。咁我哋望翻右邊咧，就係我哋成個小區嘅園林景觀啊，都好靚啊，泳池啊都睇到晒。呢個露台好大噶，佢嘅闊度咧係2.1米，長度咧係3.6米啊，非常之實用。我哋而家睇翻我哋嘅客廳，77平米嘅客廳，其實唔會窄嘅喎，好闊㗎。睇翻我哋所有嘅家私電器，全部新買嘅，業主買翻嚟一日都冇住過。而家我哋睇翻我哋嘅餐台位，餐台位咧其實你4-5個人食飯一啲都冇問題，你睇好新淨啊！我哋再向前面睇翻我哋嘅廚房，廚房嘅右手邊咧係留咗個雙開門嘅冰箱位俾你㗎。睇翻左邊，櫥櫃全部新做㗎，全部牌子嘢，好新好靚啊！右手邊洗手盆咧都係夠大嘅。睇翻我哋嘅窗，哇！呢個窗好通風啊！而家我哋睇完個廚房啦，我哋而家去睇下我哋嘅生活區域先。兩邊2間房，中間衛生間啊。衛生間咧，佢做到個智能馬桶㗎，全部都做好晒。如果你想乾濕分離咧，到時加翻個玻璃門就 OK 㗎啦。睇下呢個客房，客房都係新嘅。呢邊咧係朝東嘅方向，咁佢個景觀咧係好明亮，早上會有少少陽光灑到嚟，好舒服啊。衣櫃咧係做到頂嘅一個大衣櫃，非常之唔錯。好，我哋而家即刻去睇下我哋主人房先。咁我哋睇翻呢邊有個大飄窗啦，你可以擺翻個電咧喺呢個大飄窗上面。主人房同花園嘅景觀係一模一樣㗎。花園朝南，主人房都係朝南。呢邊咧衣櫃都係做到頂嘅。入門口位置我哋見到一個超長嘅鞋櫃，超多儲物空間啊！哇，我覺得可以擺落幾十對鞋啊！好啦，呢間屋就睇完㗎啦。咁對呢間屋有興趣嘅話，隨時聯繫阿咪。我哋而家即刻去睇下133平米嗰間屋到底點樣先。我哋上到嚟133平米呢個單位啦，入門有個入戶花園，呢塊大玻璃景觀都幾靚，有個超大鞋櫃啊。睇翻個客廳，呢度係餐台位置，可以坐4到6個人。隔離做咗個餐邊櫃，好多儲物空間啊，又乾淨又靚。呢邊係主客廳，闊度都足夠，有埋飄台同埋2個窗。電視背景牆同電視櫃都有，呢個夠大啦，可以擺落85寸嘅電視冇問題啊。再睇翻個露台啊，朝西南方向㗎，望翻成個小區同泳池，藍綠色嘅搭配好襯喎。睇下個樓間距 OK 啩？呢個露台有6米長，封埋窗仲正，客廳空間就會更加大啦。再睇下廚房，明亮白色嘅設計啊 ，L 型櫥櫃夠晒大，都係全新未開封㗎，入邊有埋採光窗俾你。睇埋3間房先，房間全部做晒大衣櫃，新床都配好咗2張，慳翻唔少錢㗎。呢層樓得客廳有個風管機冷氣，房間全部都要自己裝過。呢個係公衛，整體冇咩問題，就係要換個馬桶。133平米，6樓嘅高度，全新裝修，1分鐘都未住過㗎。而家賣緊108萬，如果睇啱可以傾少少。呢個客房係朝東嘅，可以望到萬文匯啊。堪約式嘅大衣櫃，一啲都唔阻埞。睇埋主人房啊，獨立衛生間，乾濕分離嘅設計，仲有一個飄窗位可以擺好多嘢啊！智能馬桶都做好咗，主人房夠細闊啊，新床未拆㗎，可以3邊落床，可以加埋張電腦台同埋梳妝台添。朝南向大飄窗，
好，今日兩套樓咧已經睇完㗎啦，咁我順便俾大家睇埋呢個小區嘅泳池啊。每逢夏天咧，呢個小區泳池都會開放㗎，無論係業主抑或係租客咧，都可以嚟呢度游水嘅。不過要交翻些少錢啦。咁我哋今日分享就到呢度先。大家如果想睇翻呢兩套樓嘅話，隨時聯繫阿咪啦。咁今日分享就到呢度，多謝大家收睇啊，拜拜。